呢間係位於灣仔茂羅街嘅綠屋，不過睇清楚啲，其實係模型嚟㗎，同實景係咪好似呢？呢座有半個人咁高嘅模型，係今年香港公開模型大賽勇奪3個獎項。佢嘅製作者就係胡仲文啦。胡生啊，我想問下你用咗幾耐時間咧製作呢個模型啊？大概連埋搜集資料就上年嘅5月至到今年嘅9月到啦，大概14-15個月到啦。其實呢個模型咧，裏面用咗啲咩材料咧？其實都係啲日常比較簡單嘅材料，譬如有啲壓縮百寶膠啊，一啲銅枝啊，譬如有啲汽水罐啊，咁啲廢物利用咁樣會多啲佔嘅比例。點解會揀做綠屋嘅？其實本身諗呢個題材嘅時候就話見到出面都好多大型樓盤啊嗰類咁嘅模型，咁自己又想話做翻啲比較接近翻低下階層或者細個自己見到嘅事物啦，可以表達翻呢一樣嘢啦。已經被列為2級歷史建築嘅綠屋，係一座建於20世紀初嘅舊唐樓，樓齡已經超過90年啦。後來因為樓宇外牆被油上綠色，所以被人稱為綠屋。嗱，綠屋咧就係香港即係20世紀即係20-30年代啦，呢啲標準嘅唐樓嘅一啲即係建築設計嚟嘅。咁你見到佢嗰個即係總共嘅樓層咧就唔係好高嘅啫，有3-4層樓高。咁嗰個闊度咧就係通常都係限咗喺15尺以內嘅。呢一個綠屋咧，嗰個騎樓咧就唔係好深嘅啫，大概就係2尺闊。咁就係由嗰個即係建築物嘅外牆伸出嚟嘅。咁所以騎樓底係冇柱，但係咧就有一啲叫懸臂嘅結構咧，就將個騎樓撐咗喺半空。模型同實景嘅比例尺寸係1:24，模型參照實景製作就叫做情景模型。除咗大型嘅情景模型，亦有微型情景模型。一眾熱衷微型藝術嘅朋友就以香港本土風情為題，製作咗一啲充滿懷舊色彩嘅微型情景，例如灣仔街市、灣仔舊式當鋪、街邊排檔、同舊式咖啡冰室等等。除咗情景模型，模型仲分為好多種類，例如有汽車模型、軍用模型同科幻模型等等，都各有愛好者㗎。砌模型之中，其中一個過程就係話你搜集資料呢樣嘢幾重要㗎。咁你搜集資料之餘，你又可以學到其他唔同書本上面嘅嘢啦。借呢個作品又話希望帶出一個訊息，就話時下年青人廣泛啲咯嘅嗜好，唔好集中1-2樣咁樣咯，樣樣都玩下咯。